識先好唔好啊？好，Hello，大家好，我係樂命，我飾演嘅係馬國強 Eric，yeah。Thank you，Thank you，Aaron。Hello，大家好，我係 Sunny，我入面飾演嘅係陳國坤 Leo。Thank you，Leo。Hello，大家好，我係 Angus 楊天宇，我飾演飛虎隊隊長 Dave。Thank you，阿 Dave。咁不如同下樂命傾偈先啦。係。想問下成個過程入邊，你最中意訓練嗰啲部分咧？你自己覺得最好玩係啲咩啊？訓練入邊最好玩，我覺得係練槍，係因為真係咁大個仔都係應該一定係冇可能可以嘗試下開槍嘅。咁但係我哋試嘅時候就可以，我諗應該算係第一次體驗到開槍係咩感覺咯。雖然都係打嗰啲空心，即係冇子彈嘅，但係你都會大概感受到佢嗰個震撼嘅感覺，因為真係好大聲嘅，係啊。我見佢哋話要練唔好眨眼嗰啲叫有型啊嘛，開槍嗰時你哋練成點咧？我都因為唔算好多次嘅，但我相信應該都唔算好有型嘅，因為你未係好熟啊嘛，即係所以要死撐住咯，即係要死撐住開槍，即係係啊，死撐住砰砰砰咁樣咯，係啊，希望遲啲有多啲機會試下咯。Thank you，呢個攞咩 ？Stanley 咧？我就啱啱講開槍練槍嘅時候，我哋即係我哋嗰次上堂先發現原來黑社會嘅揸槍方式同埋警察嘅揸槍方式係唔同。咁我諗飛虎隊又會有唔同啦。即係譬如黑社會係單手嘅，係啊，你見到阿白紙係單手咁開槍嘅，同埋阿 Louis 咁咧，即係警察就係雙手咁樣嘅。咁所以呢個都補咗一啲知識咁樣嘅。咁如果同埋動作訓練上面就係、我哋都有除咗香港嘅武術指導之外，都仲有其他地方嘅武術指導。咁就發現到原來其他地方嘅武術指導，佢哋嘅要求又會有啲唔同喎。即係可能香港嘅武術指導多數可能多啲套路上面嘅嘢，咁但係外國嘅武術指導就會比較會真實感強啲嘅，咁佢就相對上就會冇咁多呢啲套路上面嘅，咁所以都有好唔同嘅感受。天宇咧，訓練方面有冇啲咩你最中意嘅？除咗練真槍之外，我記得我哋練真槍之前咧係要練 BB 彈槍先嘅，即係要練好快咁樣掹出嚟準備，跟住對支槍出去射咁樣。咁點解咁好玩咧？因為阿 Mandy 啊、劉俊謙啊嗰啲咧，全部都係好好勝嘅。咁我哋記得我哋幾個人打埋一排。就掹槍要射嗰個靶，跟住每一次一路射咧，我哋都會數大家中咗幾多粒，邊個準啲咁樣嘅，所以就大家練一路練就一路好好玩咁樣。我想問緊邊個贏咧？其實係我同阿謙都有贏過，Mandy 冇贏過。最尾嗰句先係重要。係啊，你應該問俾我輸，唔係問俾我贏。Thank you。好，我哋仲帶咗啲禮物嚟送俾大家嘅，把握機會俾大家多啲時間同三位傾偈。只要嗱係啦，陣間我哋數3、2、1啦，咁大家鬥快舉手揀中你就可以問下幾位拍攝啊或者角色上嘅問題㗎啦。咁不如都係我數3、2、1，麻煩3位幫我睇好唔好啊？第一位我交俾 Lockman 幫我睇先啦，好唔好？好啊。嚟3、2、1。白色頭巾嗰位。好，係啊。你好啊。幾好啊！我想問你哋第一次做呢個警察啦，有冇咩特別嘅感受？同埋見到咯咩着咗呢個最紅公學到差唔多最後個幕啦，着咗呢個軍服啦，跟住喺宣傳片見到嘅時候已經覺得好型下，跟住喺熒幕上睇到覺得好型下，就係想睇你有冇咩特別嘅感受，或者趣事嘅分享。着制服嘅時候嘅趣事啊，性感咯，誘惑咯，係咯，就係有咩頂帽好難戴咯，其實同埋其實好容易甩咯。係啊，真係好容易甩。即係有陣時你睇戲見到佢撳住咧係真嘅，佢唔係即係個狼狽唔係演出嚟嘅，狼狽係真嘅。係啊，頂帽係頂帽，佢又唔係好似好深，但係佢又好高，所以其實可能佢唔係戴帽咯，佢係浪帽咯，佢係浪帽咯，係啊咁樣。好 ，thank you。好，麻煩第2位就 Stanley 幫我睇啦，好唔好？好，嚟3、2、1。好啦，你咧？你啱啱都好快。係咪？係啊，呢個男仔。係。
我想問咧，你哋消化個劇本嘅時候咧，有冇啲咩方法可以令你哋嘗試代入角色嘅？因為呢一種即係你哋做嘅呢個角色，應該喺生活上都冇乜機會體驗或者經歷。咁我好想知你有冇啲咩特別嘅方法喎？特別嘅方法啊？因為其實咧，我哋就有保密協議啦，咁好保密啦。咁其實咧，我哋都唔係好知其他線發生緊咩事，所以好多時我哋淨係得知道我哋嘅警察上面嘅嘢啦。咁其實你睇嘅時候，可能我哋會睇，我自己睇嘅時候，分析嘅時候，可能有機會除咗功能性上面，即係意思係可能係真係。要捉任何人啊，或者真係做一個警察崗位嘅時候，咁我哋有冇其他嘢可以加到上去咧？即係例如可能我同阿謙之間嘅關係啦，或者我哋三個嘅關係啦，我哋本身會唔會識大家啦？咁會唔會加咗呢一個 bonding 落去，又會令個件事豐富啲？會可能就會再說服多啲點解阿謙會咁 care 我哋？因為我哋寒戰1、2都有出現㗎嘛，即係我哋係好死忠佢嘅，咁所以就會有好多呢啲可能。本身個文本上面冇寫好多呢啲嘢，咁就自己睇嘅時候會唔會加多啲呢啲嘢落去，令到件事可能再豐富啲，令到成個結構可能唔係淨係咁平面，我淨係一個臥底出到嚟就幫阿軒，咁就會好多填補翻中間點解幫阿軒咧？咁可能未必交代，但係如果我哋填咗入去嘅時候，咁件事就會再豐富啲，同埋會成立多啲咁。係。你咧？我啊。諗下咯，大家都我個方法就係喺現場嘅時候揾下其他演員咯，問下其他部門其實今日係發生咩事嘅。好多時都問翻阿謙，究竟我哋係我都成其實嗰個黃乜乜係即係邊個嚟㗎？即係我哋今日揾阿黃乜乜係要做啲乜？哦，原來係咁樣，然之後慢慢整合呢件事，等知道我哋嚟緊，即係大概啲頭尾應該點樣接啊咁樣咯。好似 Marvel 嗰個感覺。係，即係成日睇上網睇 Marvel 人啲訪問咧，好多時都係咁樣噶嘛，即係我哋就有呢個感覺咁咯。同埋我相信我哋收嘅劇本都唔係完整噶嘛，係即係除咗最尾嗰啲，咁我就第一次收劇本係冇對白嘅，全部都係三角形，全部都係話阿 Dave 要對住喺 MB 開槍嘭嘭嘭，全部都係三角形嚟嘅，咁所以我今次會喺形態動作上面切入咯 rather than 形體大師，冇錯 rather than 喺文本上面切入呢個角色。好 thank you， 多謝三位。最尾一齊麻煩天宇幫我睇好唔好啊 ？OK。嚟3、2、1。你好快啊！你好快。係啊。我想問晒三位就係咧，可能你哋喺收到劇本啦，即係拍之前咧，咁可能應該都會有好緊張嘅時候啦，或者可能睇完個劇本，知道可能啲咩動作戲或者要準備嘅時候，咁可能你哋個心情同真係拍嘅中間或者拍完之後有冇啲咩唔同咧？即係會唔會話覺得啊表現咗中男，或者可能就我都好容易可以 handle 到喎咁樣，三個都做得好好。我覺得雖然可能大家個角色上面未去到真係主角嘅咁多啦，咁但係我覺得導演啊佢哋可以即係去加入呢啲嘅角色，一定有佢哋嘅原因，同埋無論係戲份嘅多少，我覺得都可以為呢一套嘅電影做到好加成嘅一個作用，所以好欣賞大家嘅好叻啊！多謝你 ，thank you。要頭先咯。我覺得呢一套戲嘅動作係我拍過咁多嘅最難嘅，因為我同阿謙要喺落住雨、好跣嘅地方，同埋好多風機一路吹住，啲車又喐緊嘅情況底下，基本上係企都企唔穩嘅狀況底下，要拳打腳踢啊！咁我記得有一場係比較驚險嘅，就係我要掟阿謙一腳，跟住我要喺個車頂後滾翻落翻去車頂嗰個位，跟住佢臨 action 之前，我就望一望車側邊嗰兩個位，好似淨係得兩個榻榻米喺度。跟住我就偷偷地同我武師講：喂，你一陣鏡頭影唔到，你可唔可以喺車側邊望住我？跟住我跣咗落嚟。跟住嗰場嗰啲位都好驚險嘅，同埋我哋都成日跣親啊！武師要成日釘嗰啲石塞咧喺嗰啲車頂嗰度，等我哋可以好似攀石咁樣食得住，所以先可以好快咁樣喐得好快。咁我哋每一次除咗記動作咧，都要望住佢打之後，仲要睄一睄我可以踩邊個位，可以踩邊個位。即係如果一踩歪咗咧，就可能會跣親咁樣。我就覺得其實，因為其實《寒戰1、2》咧，佢
其實好多時商業類型嘅片咧係好緊湊嘅，因為佢要俾好多觀感刺激俾大家。咁《寒戰》1、2除咗佢本身好緊湊之外，佢自己有好獨特嘅節奏嘅。其實1、2、6咁其實《寒戰》1994都有要即係導演都 keep 住翻個節奏。咁呢個節奏對我嚟講，我覺得係難嘅，因為可能我拍得文戲比較多啦，咁所以好多時我啲情緒可能要build up 多少少，唔係一下撳個掣就去到嗰個位。咁所以呢個對我嚟講個 training 咯，即係點樣可以好快咁樣去達到一個 level 嘅情緒。咁就 rather than 係慢慢 build up 上去。咁因為佢好睇啊嘛，其實如果你好慢去做一個反應或者做一個情緒，其實佢剪走咗已經。咁所以呢個對我嚟講都係一個挑戰嚟咯，係。我覺得另一個又唔可以係話難嘅地方嘅，或者係另一個唔同嘅地方就係我哋要一齊幫嗰一場戲營造一個氣氛咯，即係可能例如 MV 佢即係可能嗰場戲係講佢要去點樣去面對或者處理一啲事情，咁可能我哋身邊嘅人就要用我哋一啲嘅肢體啊，或者我哋一啲交流啊，去點樣幫手呈現，去升華一啲多啲唔同嘅氣氛俾場戲，同埋多少少氣氛俾 MV 咁樣類似呢啲咁嘅嘢咯，就唔係話要好撈好突出咁樣去做一啲嘢，而係要喺側邊一齊好似煲湯咁樣，係啊，慢慢一齊煲一件事一個氣氛出嚟咁樣咯。我想問下兩位臥底啊，你哋幾時知道3位臥底係你哋3位？個保密協議過咗未啊？幾時知啊？其實一開頭就好似一開始好好早就知已經係嘅。有3個臥底，就係1、2、3，就係同邊我哋3個。係啊，都知嘅。咁但係你話入面實質做啲咩未知嘅，就知可能我哋3個都有份參與。係啊。Thank you， 多謝晒幾位。我哋最尾同大家一齊影張相啦，幫你坐第一行。Thank you。Hello。買飛有 file 嘅朋友記住攞埋出嚟。